大家早上好，感謝主睇到嗰個 LED screen 啊，哇幾靚啊！其實早應該係要放上去啦，啱唔啱啊？啱唔啱？但係遲都 OK 嘅，因為你發覺到當我哋能夠跟住嗰個時代嘅前進，我哋做出呢個調整咧係非常重要，因為佢冇睇咁樣啊，好似咁樣嗰個 LED screen 咁樣嘅情況，我哋都可以喺敬拜嘅時候咧，發覺到真係整個嘅感覺會唔一樣嗬。OK， 當然今日咧來福牧師嘅帶敬拜真係帶得幾好嘅，俾啲掌聲啊！感謝主，多謝我哋嘅敬拜團隊啊！佢哋真係唔同嘅敬拜團隊，佢哋每個星期為大家所做出嘅嗰個嘅預備練習啊，係值得我哋去欣賞佢哋。唔單止敬拜團咯，所有嘅事工係值得我哋尊重，值得我哋去真係俾佢哋鼓勵嘅嚇。所以我哋俾教會所有嘅侍奉人員、所有嘅事工嚇，好多謝你哋嚇，感謝主。所以我哋呢幾個月咧就係好特別嘅，有唔同嘅講員特別介紹佢哋嘅教會嘅事工，俾你多啲嘅了解教會嘅事工佢哋做緊係咩嘢。所以我覺得呢個係鼓勵大家，就係你能夠按着神嘅感動去參與呢個事工嚟侍奉我哋嘅上帝。唔單止睇到教會喺設備各方面，我哋睇到有好大嘅一個進步。我相信喺屬靈方面咧，都係我哋所渴望嘅一件事。我哋希望聖靈更大嘅拜訪同埋復興我哋呢間教會，能夠成為怡保呢個城市呢個地方嘅一個嘅祝福。阿們。所以我哋祈禱好重要，都鼓勵大家參與我哋嘅禁食祈禱，參與我哋嘅一個月一次嘅祈禱會。好期待你哋，我哋一齊嘅嚟祈禱，因為復興係來自祈禱同埋傳福音啦，呢兩方面嚇。所以希望神能夠使用你哋。咁我今日咧，與大家嚟分享呢個嘅主題，就係叫做與痛苦逆行嘅人。簡單嚟講，人面對痛苦係反方向嘅嚇，但係點解我哋會睇到有啲人咧，明明前面係一條苦路嚟嘅，會帶嚟痛苦嘅，但係佢仍然咁勇敢嘅去面對嗰個痛苦，面對嗰個困難。點解有啲人咁勇敢嘅咧？難道佢唔驚死咩？唔係咁樣嘅，我哋每一個人都好驚痛嘅，所以喺聖經有一個好重要嘅屬靈嘅原則嚟幫助我哋，因為我哋每一個人喺呢個世上係脫離唔到苦難嘅。耶穌都講得好清楚，喺世上我哋會面對苦難，但係我哋喺耶穌入邊，我哋會有平安。呢個係耶穌俾我哋嘅應許嚟嘅，在虛入邊我哋有平安，因為耶穌已經得勝咗呢個世界啦。既然神放我哋喺呢個世上，我哋都會同未信主嘅人都會面對同樣嘅苦難。咁樣當然我要解釋咩叫痛苦，咩叫苦難。痛苦有好多嘅原因，就好似今日朝頭早天氣咁涼爽，落大水咁樣咧，忽然之間你嘅阿爸阿媽叫你嚟教會啊，起身啊，仲嚟教會啊，你就好痛苦啦。點解？你好想瞓多一陣係咪啊？所以人對痛苦有好唔同嘅睇法。對我嚟講咧，痛苦嘅意思咧係講到痛係你對外在所發生嘅嘢，導致你有一種嘅感受，無論係內在係外在所帶嚟嘅痛。苦係你對痛嘅解釋。如果你對痛嘅解釋係樂觀嚟講咧，你唔會咁苦啦。但係如果你對痛嘅解釋係解答唔到嘅，你就會好痛苦啦。所以你點解會苦？係因為你對痛嘅解釋決定咗你點樣睇一件事咁樣。咁樣苦難係導致我哋有痛苦嘅原因嚟嘅。苦難時常帶嚟痛苦。如果冇苦難，就冇可能會有痛苦啦。所以點解會有苦難？因為人離開咗神之後咧，罪就嚟到呢個世上。所以你同埋我喺罪嘅影響之下，我哋會面對苦難同埋痛苦。
所以每個基督徒需要做好心理準備去面對生活嘅苦難同埋生活嘅痛苦。呢個係我哋嘅人生嚟嘅，避免唔到嘅。所以一就係我哋逃離，一就係我哋面對啦。所以越早做好心理預備去面對苦難嘅人，做好心理準備去面對痛苦嘅人，你係有福嘅，因為你知道講佢會嚟，然後你做好準備，你等住佢嚟咁樣。當佢嚟嘅時候，你知道點樣去睇呢樣嘢，你知道點樣去解釋呢樣嘢，你知道點樣去面對呢樣嘢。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我哋人生聖經早已經俾我哋明白呢個道理，就係只不過有時候我哋唔想去明白啫，或者我哋唔想去面對啫。等到佢嚟嘅時候，先嚟面對啦。所以嗰個時候你好痛苦咯。點解你解釋唔到你嘅痛嘛？所以我哋對苦難我哋又冇辦法接受嘛。所以點解你會越嚟越痛苦啦？咁啊，苦難基本上佢嘅意思係來自三方面，係來自打壓、來自重擔、來自困境。如果呢三方面臨到你嚟講咧，呢個叫做苦難噶啦。OK， 苦難。咁苦難點解係喺呢個三方面咧？對我嚟講，呢三方面透過人類離開咗神之後所造成嘅呢三方面，係外在嘅因素，都係會有內在嘅因素帶嚟嘅苦難。呢三方面帶嚟嘅苦難，導致我哋會好痛苦。第一方面，咩叫打壓？打壓意思講係講到逼迫嘅意思。我哋唔中意嗰個嘅環境，就係當你面對價值觀唔一樣嘅時候，你嘅價值觀對立嘅時候，咁樣人哋同你唔一樣嘅時候咧，當對方採取暴力文化嘅時候咧，你發覺到你就開始痛苦啦。所以點解有時候咧喺公司入邊咧，你有你嘅立場，你有你嘅立場。當你表達你嘅立場嘅時候，公司冇一個人佢就唔中意你咁樣嘅立場，所以咧你就同佢對立啦。當你同佢對立嘅時候，原本咪好好傾咯，但係傾唔掂嘅時候，佢又唔中意你喎。佢唔中意你咪算咯，佢唔係喎，佢又同其他同事一齊嚟boycott你喎，一齊嚟攻擊你喎，一齊嚟將你邊緣化喎。所以有時候我哋講，我呢個係我同你嘅事情啫，點解你又招一班嘅人嚟對立我咧？所以有時候呢叫做暴力文化咯。所以有時候你喺呢個嘅網絡，你有時候你表達一啲嘅嘢，萬一你一表達你嘅立場嘅時候，嗰啲唔中意你嘅立場啊，就開始嚟攻擊你噶啦，啱唔啱？所以喺線上咧都要小心講嘢喎，明白？所以呢個係一個暴力嘅文化嘅時代，嗰啲唔中意你嘅價值觀，唔中意你嘅信念，唔中意你嘅立場嘅時候，通常佢哋會採取攻擊性嘅做法啦。所以呢叫做逼迫，呢叫做打壓啦，係咪？有時候我哋講信耶穌啫嘛，我有我宗教，你有你嘅信仰，咁樣我同你分享耶穌係同你分享啫嘛。點解你咁撞我咧？點解你會採取一啲嘅行動嚟對付我咧？所以有時候我哋發到聖經都有咁樣嘅事情啦。咁其實喺詩篇咧都俾我哋睇到，就係詩篇嘅作者佢講：神啊，你唔理我到幾時咧？你唔理我，你唔聽我祈禱，或者你遠離我到幾時咧？我面對敵人嘅壓制啊，要到幾時咧？所以詩篇嘅作者帶咗一樣嘢，就係我面對敵人嘅壓制喎，我面對敵人嘅逼迫哦。神啊，你好似冇做嘢哦。所以當詩篇嘅作者去面對咁樣嘅衝擊嘅時候咧，嗰個苦難嚟到嘅時候，佢解釋唔到，佢解釋唔到嘅時候，佢需要等，佢等嘅時候又冇答案嘅時候，然後嗰個壓力仍然起嘅事嘅時候，佢就好辛苦噶啦。所以苦難係因為你解釋唔到嗰個痛，所以你會好辛苦。如果你可以離開嗰個痛，你就冇事噶啦。所以有時候嗰個打壓嚟到嘅時候，我哋會面對咁嘅事情。聖經俾我哋知道，就係好似摩西啊，佢都面對以色列嘅打壓。當佢
按着神嘅心意去做一件事嘅時候，嗰啲以色列人唔明白神嘅心意，就開始攻擊佢噶啦，咁樣就鬧佢噶啦，就責備佢噶啦，甚至咧要對佢嘅生命咧有產生威脅都有嘅。所以有時候我哋嘅苦難係來自外在嘅因素，人哋打壓我哋。點解人哋要打壓我哋咧？我哋嘅立場同人哋唔一樣啊，所以有啲人就選擇唔講嘢咯。但唔講嘢，佢就好耐，佢又自己好掙扎咯。因為你有立場嘅人咩？第二方面，我哋嘅苦難係來自重擔。我哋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重擔。嗰個重擔咧，或者來自經濟嘅因素，來自神嘅呼召。嗰個重擔係上帝嘅呼召喎，臨到你身上，俾你一個任務。呢個係重擔嚟嘅。嗰啲經濟嘅問題咯。有時候，如果一個人自己生活嚟講，咪 OK 咯。但係你嘅經濟係要去分擔你家人嘅經濟問題喎，嗰個叫做重擔咗啦。因為你唔係單單為自己嚟賺錢喎，你要賺錢俾你嘅家人喎，等等，呢個係經濟嘅重擔。咁樣有時候來自關係嘅所帶嚟嘅重擔，相處上嘅衝突等等嘅嘢，嚟加重嗰個重擔。尤其是當一個老人家病嘅時候咧，兄弟之間嘅關係咧就好容易就浮出嚟啦。到底係咪合一或者係點樣噶啦？當大家要討論點樣照顧呢個自己嘅阿爸阿媽嗰個老人家嘅時候，等等嘅情況，然後呢個係一個好長期嘅照顧嘅時候咧，經濟嘅問題、照顧時間上嘅問題、點樣照顧嘅問題。所以種都會造成兄弟姊妹之間都會為咗呢件事咧，關係受到影響。所以原本冇呢個重擔嘅，阿爸阿媽冇事係冇重擔嘅。阿爸阿媽有錢嘅時候，自己可以照顧自己係冇事情嘅。嗱，一旦如果嗰個老人家冇退休金、冇經濟能力，睇醫生都需要兒女嘅。嗰個時候咧，啱兒女都有經濟嘅重擔，又加上父母嘅重擔嘅時候咧，你化到兄弟姊妹之間嘅關係就會受到好大嘅衝擊啦。所以嗰個苦難其實佢係咁樣嚟嘅，一嚟嘅時候，我哋就化到呢個就係我哋要孭起呢個重擔啦。所以好多時我喺我嘅教導同埋輔導入邊，我時常要提醒嗰啲年輕人，我時常提醒佢哋講：你哋喺家中係咪最重要嗰個出女嘅嗰個人？你係咪喺你兄弟姊妹之中咧？你係咪經濟最有能力嘅人？如果係嚟講咧，你要做好更長遠嘅一個規劃。點解？因為發生咩事情都好咧，你嘅兄弟姊妹咧，或者佢哋係幫唔到嘅時候咧，所有嘅重擔就會落到你身上啦。所以嗰個時候咧，你就會好痛苦噶啦，嚇！因為你自己都有計劃嘅人嚟嘅，咁樣忽然之間發生咁嘅時候，你嘅計劃就受難咗啦。當然來自生活嘅壓力啦，我哋工作嘅壓力，我哋嘅苦難係來自忽然之間公司咧係要做好大嘅調整，咁樣凡事跟唔上嘅人係要裁員啦，所以你叫苦難咯，係咪？公司最近咧要 cut cost， 咁樣要減一啲嘅人，咁樣你面對生活嘅壓力嘅事啦，你嘅工作、你嘅生意、你嘅業績各方面，所以苦難係來自外在嘅時候咧，而衝擊到你嘅自己嘅生活嘅時候，你化到呢個叫重擔啦。聖經俾我睇到，面對生命嘅重擔嘅人，就好似呢個嘅拿俄米嚇，OK 呢個以色列嘅女仔拿俄米，佢有一個家庭嘅。後來佢哋又死，佢呢個女仔就死咗，佢自己嘅丈夫，佢嘅兩個仔又死咗之後咧，佢嘅生活嘅重擔就變成好苦噶啦。嗰時候咧，你化到神點樣將呢個拿俄米嘅生命從一個重擔嘅人生轉為一個輕省嘅一個好無福嘅一個生活啦，係值得我哋去睇嘅。所以你化到聖經記載好多唔同嘅人，佢哋面對打壓，佢哋面對重擔嘅時候，佢哋又點樣去勝過咧？所以詩篇都俾我哋睇到就係咧，我哋要學習將我哋嘅重擔交俾神啊，因為神會睇住我哋啊，神會撫養我哋，神會真係帶領我哋起我哋嘅重擔。所以凡是有重擔嘅，要學習
交你嘅重擔俾耶穌嗬。當然第三方面，苦難係來自困境啦。困境有好多個解釋。對我嚟講咧，困境最大嘅意思係講到我哋被困住啦，唔知點樣做啦。咩嘢導致我哋被困住，唔知點樣做咧？對我嚟講，疾病。病我哋唔中意嘅，但係病會將我哋困住。當我哋被疾病被困住嘅時候，就影響我哋嘅執行力、行動力，影響我哋好多。尤其是當個病係硬症嚟講咧，我哋就好似差唔多，哇！整個嘅時間就攞嚟醫病噶啦，好多嘢就要放低噶啦。所以發到疾病會困住我哋，導致我哋冇辦法做我哋想做嘅嘢。或者第二方面係我哋嘅軟弱。軟弱係一生好似長期同我哋一齊行走嘅，係長期好似困住我哋。我哋好唔中意呢個嘅軟弱，但係軟弱困住我哋，所以捉住我哋，導致我哋喺軟弱嘅時候，我哋冇辦法做我哋心要做嘅一件事。所以軟弱顯露出我哋自己嘅冇能力。當然罪惡感就係人喺神嘅面前得罪咗神嘅時候，嗰個罪惡感如果冇得到神嘅赦免，佢就會不斷嘅控告你，直到你自己好軟弱，你自己嘅心靈冇力量。所以你發到聖經都俾我哋睇到，大衛係其中一個佢嘅詩篇入邊，佢講好多有關於神啊，你唔好離開我啦，神啊，你唔好將放喺心中嘅聖靈拎走啦，神啊，你醫治我啦，等等嘅嘢。所以你發到詩篇有好多嘅作者，佢哋係帶出有關於佢哋嘅生命、佢哋嘅心靈、佢哋嘅心理被困喺一個嘅狀況嘅入邊，佢哋好痛苦咁樣，所以佢哋要求神嚟幫佢哋咁樣。所以從呢次我哋發到有三方面係一個苦難，兩方面係來自外在嘅，就係打壓同埋重擔。第三方面困境係我哋內在嘅，我哋俾一啲嘅嘢困住我哋自己。呢個嘅困住導致我哋冇辦法有力量去突破。所以無論呢三方面都好咧，要記得只有神先能夠幫助我哋從呢個嘅苦難行出嚟。阿們，阿們。咁樣當然我哋知道呢個痛苦逆行嘅人，另一個人係最近俾人暗殺死嘅，就係 Charlie Kirk。Charlie Kirk 本身我哋知道佢係一個18歲，佢就創辦咗呢個嘅 Turning Point USA 轉折點呢個嘅事工。咁呢個嘅非盈利嘅機構，在喺18歲佢就有呢個嘅呼召，佢又有呢個嘅感動。所以你發到 Charlie Kirk 本身佢都知道講，我要改變美國，我要改變美國。所以當佢想改變美國嘅時候，佢回應神嘅呼召嘅時候咧，佢就係以痛苦逆行嘅人嚟噶啦。因為佢要做呢個功課，呢個工作咧係太危險噶啦。呢個工作咧佢係好辛苦，係好危險。我相信你喺呢個 YouTube 你會讀到好多有關於佢嘅嘢，但係佢係一個好勤力做工嘅人。因為知道講美國嘅未來一定要喺神嘅手中，因為佢本身係保守派嘅人。保守派嘅意思講佢係遵守聖經嘅真理嘅一個人嚟嘅，所以佢要對立嘅係而家美國嘅民主黨，因為佢哋係自由派思想。自由派思想係同保守派嘅思想有好大嘅對立，所以 Charlie Kirk 本身咧，佢想挑戰而家嘅美國嘅4樣嘢。第一樣嘢就係佢哋嘅自由嘅思想太注重個人主義啦。當一個人太過注重自由主義嘅時候咧，就意思講就冇絕對性噶啦。如果冇絕對性嚟講，意思講你唔一定係做男人，你唔一定係可以做女人，你可以轉性。你可以改變，冇絕對性嘅，唔一定要上帝，上帝唔一定會存在，所以佢哋將好多唔係絕
對性嘅嘢，唔係佢哋將好多絕對性嘅嘢變成非絕對性，就係相對論嘅意思啦。所以從呢次咧，呢個係好大嘅影響呢個嘅下一代嘅，佢已經睇到好大嘅問題，因為呢個嘅自由嘅呢個嘅思想影響美國嘅下一代，而呢個影響嘅地方係喺邊處影響咧？係喺大學啊、高等教育嘅地方啊、大學啊。所以化到，如果我要將嗰啲年輕人重新嘅拉翻神嗰時，佢嚟講咧，我就要入大學嗰時。你化到呢個好大嘅挑戰啦！你要入大學，你要面對嗰啲唔同思想嘅人，要同佢辯論。感謝主，辯論係上帝俾佢嘅口才嚟嘅。咁樣佢有呢種嘅口才，佢有呢種嘅高目，所以佢就用辯論嚟同佢哋去做思想上嘅交流啦。當佢入到大學嘅時候，你化到喺 YouTube，你會睇到唔同嘅人去挑戰佢噶啦。所以喺大學入邊咧，佢想俾你哋知道有關於倫理道德嘅嗰個問題，所以幫助嗰啲年輕人能夠更加明白從聖經嘅角度點樣去睇倫理道德嘅問題。因為喺呢班嘅年輕人同埋嗰啲先前嘅人已經帶嚟一個美國嘅文化，呢個係第三方面，係文化上嘅問題。嗰個文化上嘅問題導致有好多嘅方面係已經係同聖經係違背咗噶啦。所以呢個就係 Charlie Kirk 喺化到年輕人，如果唔改佢哋嘅思想，佢哋就會捉到另一個方向去，冇辦法再翻到聖經嗰時去噶啦。所以因此，無論係對墮胎嘅嗰個課題，無論係對呢個嘅槍支，佢哋美國人可以擁有槍噶嚇。對於槍暴力嘅文化各方面，去嗰時去辯論咁樣嘅嘢，我哋點解唔應該有呢種嘅文化？點解我哋唔應該有咁樣嘅諗法嚇等等嘅嘢啦？當然第四方面去挑戰嘅係咩？自從自由派呢個嘅佢哋嘅理論帶出嚟之後咧，咁樣就開始將聖經嘅真理就放喺邊，變成邊緣化啦。美國以前就係將聖經睇得好重要嘅，後來就慢慢將聖經嘅真理就邊緣化啦。所以變成喺大學你唔得傳福音，喺大學你唔得講聖經，你一講聖經你就逼我信教啦，咁我可以控告你嘅。所以就變成好多好多好亂嘅嘢啦。所以 Charlie Kirk 佢知道講，我要挑戰呢班嘅人，我要挑戰政治，我要挑戰有權力嘅人，我要挑戰背後有一個組織嘅人嚟講咧，我隨時都會好痛苦，因為我會令我身邊好多嘅人都會擔心我所做嘅嘢。你諗下，如果你嘅仔係咁樣嚟講，你會唔會好擔心佢啊？一定好擔心。所以佢嘅痛苦，佢嘅苦難都會帶俾佢身邊嘅人一齊嘅擔心佢。咁樣當然 Charlie Kirk 本身佢係為咗上帝而做嘅一件事，雖然佢被按十死啦，但係咧出現更大嘅一個嘅反彈，更大嘅反應，就係好似聖經所講，一粒種子落喺地裏死咗之後，就會有100粒嘅出嚟啦。所以而家美國我哋睇到去興起好多嘅年輕人學習效法 Charlie Kirk 呢種嘅做法，就係衝擊咗一般上嘅教會，因為教會唔講政治嘅，教會唔講政治，所以你唔講政治，咁樣你點樣處理政治嘅問題咧？而政治不斷在改變我哋嘅社會，改變我哋生活。咁樣邊個去入到呢個社會，入到呢個政治，入到呢個地方去改變呢班人咧？所以導致過去嚟教會就好多年輕人就唔愛嚟教會啦，因為覺得教會講嘅嘢同埋社會所面對嘅嘢係兩件事嚟嘅。但係自從 Charlie Kirk 咁樣做咗之後咧，佢又興起鼓勵激發好多嘅年輕人效法去做同樣嘅嘢。信仰應該係福音，應該係入到人群入邊，福音應該要入到人嘅地方，唔係等人嚟教會咁樣。所以呢個就係美國會帶嚟另一方面嘅復興，喺未來嘅幾年入邊會帶動一啲嘅復興
起過嘅時候，所以我發到神容許呢件事發生係有佢美好嘅旨意，阿們。因為我覺得如果有人要暗殺佢，上帝一定會保守佢噶嘛。但係神點解唔保守呢個人呢？神可以保守佢冇事嘅，神可以保守佢打唔中佢，好似嗰次槍打 Trump 嘅時候打唔中佢嘛，係咪？咁啊今日變成總統啦，係咪？咁啊，其實神都可以保守 Charlie Kirk 嘅，但係神點解唔保守佢咧？因為神要用呢件事嘅發生，能夠激發更多嘅人起嚟。弟兄姊妹，呢個就係真正嘅信仰，有行動力嘅信仰。呢個就係美國好需要咁樣嘅信仰嘅執行能力噶啦，所以我哋好期待喺幾年入邊會睇到好大嘅所謂嘅人將真理再次嘅復興過嚟，人將信仰復興過嚟，同時都會造成社會有一個對立嘅發生啦。因為黑暗去被挑戰咗啦，所以黑暗被挑戰，佢會對光明產生一個對立。所以呢個對立唔係單單美國，呢個對立會蔓延到好多嘅國家，包括歐美，好多國家都會受衝擊起上。所以我哋會睇到神點解要容許呢樣嘢發生，呢個苦難嘅嘢發生，因為上帝要實現去最後嘅一個嘅。俾我哋知道耶穌再嚟嘅一個嘅意願。你知道耶穌再嚟嘅意願係其中一個咩？當福音傳遍天下嘅時候，耶穌講我就會再嚟。阿們。點樣可以讓福音傳遍天下呢？就係當教會、當基督徒被激發起嚟嘅時候，福音嘅浪潮一嚟嘅時候，人就會好積極去傳福音噶啦。會有好多人被興起，好似 Charlie Kirk 咁入到佢哋好願意去傳福音，佢哋成為一班願意以痛苦逆行嘅人。阿們，阿們。所以我哋要做好準備。原來神用呢個嘅方法，用一個宣道者嘅宣導，一個宣教士嘅宣導嚟激發福音嘅傳播，導致更多嘅人有機會聽到福音。哈利路亞。今日當我哋嚟到呢方面嘅時候，我哋諗到保羅都係咁樣嘅心態，保羅都係以痛苦逆行嘅人。但係保羅俾到我哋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嗰個概念就係保羅講咩？佢講下一個圖片啊，呢個保羅講咩？所以我哋唔好喪膽啊，我哋唔好喪膽，因為雖然我哋外在嘅人日漸朽壞，內在嘅人卻日日嘅更新。我哋這短暫而輕微嘅苦楚，要為我哋成就極重無比榮譽嘅榮耀。係講咩咧？係講我哋喺苦難嘅人生入邊咧，最重要係咩？你要有神嘅呼召，你一定要有神嘅感動喺你入邊，你一定要喺神嘅同在，你正有平安嘅。既然你喺神入邊，係講雖然我哋呢個肉體會慢慢會越嚟越弱，的確我哋身體會越嚟越弱，但係因為我哋喺神嘅工作入邊，我哋喺神嘅呼召，我哋喺神嘅使命入邊，我哋嘅心靈卻日日係剛強嘅。阿們。如果我哋冇神嘅同在，如果我哋冇神嘅呼召，我哋嘅肉體越嚟越衰弱嘅時候咧，我哋嘅心靈就會越嚟越弱噶啦。所以點解我哋仍然可以咁剛強？係因為我哋嘅靈喺神嘅同在入邊，喺神嘅使命入邊，我哋係有力量嘅。所以點解我哋一定要活喺神嘅使命入邊？我哋一定要與神同行，我哋嘅靈先能夠剛強，對抗我哋日漸衰弱嘅身體。所以點解迦勒佢85歲咗啦？佢預言講我嘅日子如何，我嘅力量也如何。原來你行喺神嘅旨意入邊，神會加強你心靈嘅力量，嚟帶動你越嚟越弱嘅身體，仍然係有力去侍奉神嘅。當你嘅靈係剛強，你嘅肉體係軟弱嘅時候咧，你化到你仍然係有盼望嘅。保羅講咩？
哎呀，我哋所受嘅苦係短暫啫，好快嘅。但係我哋所做嘅嘢能夠成就上帝嘅榮耀，係最大嘅事情嚟嘅。所以我哋要喺我哋肉體咁短暫嘅人生入邊，點樣去成就榮耀嘅事情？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嘅身體唔係單單用嚟做工，我哋呢個身體係要成就上帝榮耀、永遠榮耀無比嘅榮耀。呢個就係保羅嘅意思。所以當我哋諗到呢個身體，無論你中唔中意，係會越嚟越弱，越嚟越弱。當你身體越嚟越弱，再加上苦難一嚟嘅時候，你會更加弱得更加快，衰退得更加快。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如果你有神嘅靈與你同在，如果你在神嘅同在入邊，你侍奉神嘅時候，你化到聖靈會好大嘅嚟充滿你，俾你力量去勝過呢一切。我請敬拜團上嚟，哈利路亞。今日我要從約瑟嘅生命嚟帶出3方面。我哋點樣可以喺面對痛苦嘅時候，仍然有力量去逆行呢？都喺保羅嘅力量來自哪裏？佢嘅力量係來自於神，我哋都知道。約瑟嘅力量來自邊處呢？因為約瑟嘅故事我哋好清楚，佢係俾佢嘅兄弟出賣、背叛、賣到埃及嗰時做奴隸嘅。佢係一個受傷嘅男人，佢係一個無家可歸嘅男人，一個少年人啫。嗰個時候佢10幾歲啫。當約瑟一個10幾歲嘅少年人面對佢嘅人生咁痛嘅一個嘅打擊，喺個苦難入邊，佢點樣可以最後佢可以原諒佢嘅兄弟咧？佢點樣可以心胸可以降闊睇開咗咧？佢點樣可以喺痛苦入邊，佢依然能夠靠住得勝？佢嘅力量來自哪裏咧？當然，從呢個創世記41章，我要帶出好簡單嘅呢2句話。聖經講約瑟就俾佢嘅長子起名叫瑪拿西，因為神使我忘記了一切嘅困苦，同埋我父嘅全家。你想我屋企人點樣對我，我已經忘記咗啦。咁我去俾佢嘅第2個仔嘅名叫做以法蓮，嘅意思就係神使到我喺受苦嘅地方昌盛起嚟。佢將佢2個仔佢嘅名係好有意思嘅。咁我從呢次帶出就3方面，點解我哋會有力量去對抗呢個嘅痛苦咧？第一方面，我哋要明白苦難本身唔係一個目的。我哋雖然離唔開苦難，但係苦難唔係我哋嘅生命存在嘅目的嚟嘅。我哋唔係為苦難而活嘅。如果你為苦難而活，你就好痛苦噶啦。我哋會有苦難，但係我哋唔係為苦難而活。苦難唔係我哋前進嘅目的嚟嘅，所以我哋唔係為苦難而活。所以當你時常諗到苦難，諗到嗰啲打壓你嘅嘢啊，諗到嗰啲重擔啊，諗到嗰啲困境啊，你唔小心就會成為你生存嘅目的咗。咁樣當你成為你嘅生命、你生存嘅目的嘅時候，你又冇答案嚟講咧，你嘅生命係好痛苦嘅。因為人哋問你點樣啊，成日睇到你黑口黑面咁多嘅煩惱，係咯，做人好艱難啊。咁我有咩方法？唔知道啊。有一日過一日啦，你嘅生命就係為苦難而活咯。但係聖經同我哋講，苦難本身唔係目的，係神使用嘅一個工具嚟幫助你入到神嘅旨意入邊。神容許苦難係幫助你同埋我入到神嘅計劃，入到神嘅旨意，去明白點解去容許呢件事發生在你嘅身上。所以凡事都互相效力，叫愛神嘅得益處。阿們。
所以你點樣可以得益處？因為你明白嗰個苦難係咩啊嘛，你能夠解答嗰個痛所帶嚟嘅苦係咩啊嘛，所以你就明白之後，你就會講算啦。呢句話好艱人囉，算啦。尋日嗰個人鬧你喎，無端端咁樣鬧你喎，又唔還錢俾你喎，點樣好啊？算啦。老闆同你講喎，你再唔前進，你再唔成長，老闆講我就會炒咗你喎。又算啦，東家唔打咪打西家咯，因為呢份工唔適合我啊，我發揮唔到嘛，咁多政治喺呢個地方係咪啊？唔係我唔想做喎，咁多政治喺呢個地方喎，我做得幾好，個老闆都冇睇到我所做嘅嘢，嗱偏偏挑我啲做唔好嘅嘢嚟鬧我，算啦，東家唔打咪打西家咯，係咪？所以當你明白苦難本身唔係個目的嘅時候，你就會講算啦，集中喺神要你學嘅功課。所以呢個就係約瑟學到功課。因為當佢被賣到埃及嘅時候，當佢被佢嘅老闆娘冤枉佢嘅時候，佢再落到呢個監獄，整個人生入邊，佢知道講有神與佢同在。雖然係起苦難，雖然喺苦難入邊佢被困住，佢有重擔，佢有被打壓，但係喺監獄入邊，神與佢同在。雖然有苦難，但係佢睇到更崇高嘅目的，佢知道佢嘅神係與佢同在。咁當你知道神與佢同在唔夠喎，第二你一定要知道講喺苦難入邊一定有恩典嘅。呢個好重要嘅啫，一定有神嘅恩典嘅，只不過你睇唔到啫。但係你細心去諗，其實你有神嘅恩典喺你嘅身上。咩叫神嘅恩典？神嘅恩典就係佢能夠喺你嘅軟弱嘅地方，佢會加添力量俾你，呢叫做恩典嘅意思啦。原本你會好慘嘅，但係神嘅恩典導致你能夠好一啲。神嘅恩典係夠你用嘅，上帝講。所以第二方面，你紀念受苦所得嘅恩典。所以當約瑟去從佢嘅困境行咗出嚟，去從佢嘅苦難行咗出嚟，被呢個埃及嘅王封佢為一個首長嘅時候咧，你化到佢睇到佢自己嘅生活改變咗啦。嗰個時候，當佢有兒女嘅時候咧，佢就開始要紀念神嘅恩典。所以兩個仔取嘅名都有意思起嘅事，其中一個就係紀念神使到佢喺一切嘅苦入邊咧，去睇到神嘅恩典。弟兄姊妹，原來取名好重要喎。但係你講牧師啊，我都冇兩個仔嚟紀念點好？咁樣買兩個水樽咯，提醒自己咯。或者你中意用一啲嘢，咪買兩隻烏龜咯。一個係叫咩名，一個係叫咩名？紀念上帝喺你嘅生命中曾經做過嘅嘢。呢個好重要，因為嗰個紀念嘅意思係咩？係講到你仲記得。紀念係講到你好留意上帝做咗咩嘢，呢個叫紀念。所以點解做太太嘅時常要問丈夫：你知唔知道我哋幾時結婚啊？周年紀念係幾時啊？佢時常問呢樣嘢，你仲記得冇？重要啊！有冇留意？所以上帝嘅恩典係一定要留意嘅。當然，當你睇唔到嘅時候點樣好？咁你要問身邊嘅基督徒咯，佢哋經歷神恩典嘅人，佢會同你講嘅。佢會同你講：你唔好放棄，我睇到恩典喺你身上，唔好放棄，好快嘅，你會睇到神嘅工作。當然第三方面，神嘅目的喺苦難入邊係要你喺受苦嘅地方經歷神嘅恩典，而能夠昌盛起嚟。
神最後係要俾你最好嘅嘢。所以而家我唔明白，但係你要行過嚟。所以點解約瑟為佢嘅細仔取名以法蓮？因為我唔係要你慘，我雖然開頭係好慘，但係我結果唔係好慘，而係豐盛，而係昌盛，而係成功。原來神要將一個美夢放喺呢個生命中，神要將美好嘅嘢放喺你生命中，但係嗰個有一個過程你一定要過，就係一定要受苦，一定要經過嗰個苦難。當然你會問神啊，點解係我咧？人哋行到咁好，我點樣行都同人哋唔一樣咧？神啊，點解你好似唔公平咁樣？我嘅人生同人哋人生比起，我覺得我好慘咁樣。係嘅，睇嚟係你係喺苦難入邊，但係神要你喺受苦嘅地方經歷神，神要你喺受苦嘅地方昌盛起嚟，神要帶領你點樣去經歷呢個過程。我都曾經咁樣問我自己，點解咁多嘢發生我生命？點解我唔似人哋咁樣會更加順利一啲？但係最後神俾我一句話，我要你經歷苦難，我要你經歷嗰個嘅苦難所面對嘅痛苦嘅過程，你會明白咩叫痛苦。喺痛苦入邊，你如然能夠苦中作樂，苦中作樂，呢個就係你學到嘅地方噶啦。原來神會透過苦難嚟磨練嘅性格，磨練我哋嘅思想，磨練我哋嘅性情，磨練我哋嘅忍耐，磨練我哋嘅信心，係要磨練我哋嘅眼界，磨練我哋嘅異象，磨練我哋嘅遠見，係要磨練我哋。當我能夠喺神嘅磨練、神嘅受苦嘅地方，我能夠經歷神喺神嘅恩典，能夠一步一步行出嚟嘅時候，我知道原來一個能夠喺受苦之地經歷神恩典嘅人，係正有資格去幫助其他喺受苦中嘅人。所以今日我覺得我可以幫助好多喺受苦中嘅人，無論係喺職場、喺經濟、喺各方面，我覺得我好有呢種嘅恩典力量可以幫佢哋，係因為我經歷過，我受過苦，所以我好多謝神。所以我都時常鼓勵嗰啲，當你喺受苦之地，你昌盛之後，你喺受苦之地，你豐盛起嚟嘅時候，唔好唔記得幫助其他需要嘅人，唔好唔記得嗰啲喺受苦之中嘅人，幫佢哋，因為你行咗出嚟啦，你幫佢哋行出嚟，呢個就係神點解要我哋學習與痛苦逆行。阿們，我哋一齊站起嚟，我哋唱一首點燃。即使曠野道路無力淹沒我的心，我要向你舉行更多尋求你的心意，求牽引我貼近，無論高處低處，渴望能重新得力，進到你的火焰，讓灰燼能再次燃起，成為焚燒的生命。求你點燃，點燃我們起初為你火熱的心，主你打開天門，焚燒煉淨我們，向我們顯明你心意，求你點燃，興起我的生命，成為
丞相的国境，求你彰显大能，医治释放我们，求你再次降临，接染我的心。無論今日你面對苦難所帶俾你嘅打壓嘅感覺，或者一個重擔你孭咗好耐，或者你被困喺嗰個嘅環境入邊，困喺你嘅軟弱，困喺你嘅疾病入邊一段好長嘅時間，你喺時等候，你喺時祈求，原來好似睇唔到嘢，但我鼓勵你唔好放棄，因為你嘅神係唔會放棄你嘅。呢個過程有神嘅恩典，呢個恩典係佢會俾你知道你係可以行落去嘅。呢個恩典係俾你知道講，你仍然有信心可以點燃嗰個復興嘅火。嗰個恩典係會俾你有力量去重新嘅揾翻你嘅信心出嚟，係可以嘅。只要你講神啊，我讚美你。對於一切發生你身上嘅嘢，對神講，神啊，算啦，我要放低，我要集中於你，我唔可以再記仇，我唔可以再記好多嘢，我要放低，算啦。如果你做呢個祈禱，如果你仰望你嘅神，如果你堅持落去，你會睇到神嘅恩典更大嘅彰顯在你嘅生命入邊。去有佢嘅時間，去有你去嘅計劃嚟帶領你。阿們，舉起我哋嘅手，哈利路亞。主，你知道你嘅兒女今日每一個佢哋所行嘅曠野嘅路，有啲人佢哋喺呢個曠野嘅路，佢哋覺得好辛苦，佢哋好孤單，佢哋覺得冇人可以陪佢哋行呢條路。有啲人喺呢個曠野嘅路，面對食物嘅問題、水源嘅問題、資源嘅問題，佢覺得佢已經唔足夠啦，又唔知道點樣行落去。主啊，你知道我哋每一個人喺呢個曠野入邊所面對嘅種種嘅挑戰，但係神你冇放棄我哋，你會繼續嘅用你嘅火、你嘅雲燭、火燭嚟帶領我哋，嚟帶領我哋前面嘅道路。你會顯明你嘅恩典，你顯明你嘅同在，帶領我哋一步一步嘅從呢個苦難嘅日子一步一步行出嚟，就好似神你對約瑟所做嘅一切嘢，讓約瑟能夠最後睇到嘅圖畫就係原來神要我哋喺受苦之地能夠昌盛起嚟，讓我哋喺受苦之地唔係永遠俾打壓喺入邊，但係能夠豐盛、能夠成長、能夠更加嘅昌盛起嚟。主啊，我哋多謝讚美你，呢個就係你俾我哋嘅人生。我奉耶穌基督嘅名嚟祝福你哋每一個人，讓你哋能夠喺神嘅同在入邊，永遠有神嘅恩典，有神嘅力量，有神嘅話語真理臨到你哋。無論你嘅感覺係充滿咗嗰啲嘅話語咩都好，願上帝嘅聖靈敞開你哋嘅心，啟示你哋，打開你哋嘅眼，好叫你哋能夠睇到神嘅計劃，睇到神嘅旨意在你嘅生命中所成就嘅一切。我奉耶穌基督嘅名祝福你哋，好叫你哋能夠喺你哋嘅疾病，喺你哋嘅心靈嘅軟弱入邊，能夠經歷神嘅醫治，經歷神嘅膏抹，好叫你能夠喺神嘅醫治膏抹，能夠再次嘅得到治療，得到復興。主耶穌，我多謝你。我將所有弟兄姊妹交在你手中，佢哋係你嘅兒女。當佢哋站喺你面前嘅時候，主啊，你每一日讓佢哋能夠活起你嘅信心，活起神你俾佢哋嘅喜樂平安入邊。多謝主耶穌，祈禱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阿們。俾上帝一個榮耀嘅掌聲，哈利路亞，阿們。